好啦，跟住到第1.3題啦。咁咧呢題咧都算係幾難嘅。咁咧佢咧就話有一嚿嘢啦，佢係 at rest 嘅啦。咁咧就喺個地球表面嗰度抌出嚟啦。咁然之後咧佢咧就抌到去 height 咧係 r 啦。咁呢個 r 咧就係 radius of Earth 啦。咁咧即係咧我哋可以畫翻幅圖，呢個係地球啦。咁咧呢度咧就有個 r 嘅 radius 啦。咁嗰嚿嘢咧就抌到去呢度多一個 r 啦。咁佢就喺度飛啦。咁咧呢度係一個 circular motion。咁咧，所以咧，我哋要計嘅咧就係呢個 graph PE gain in terms of 呢一個 K 啦。咁咧，我哋可以首先分兩個情況先，一個咧就係地面 surface。咁咧，佢個 KE 咧，因為佢係 at rest 啊嘛，所以應該係零嘅。咁然之後 PE 咧，直接代公式俾一條公式，負 GMM over R。咁然之後咧，我哋可以睇下佢升咗上去2R，亦即係紅色圈住嘅呢一個位。咁呢個位咧係2R啦。佢嘅 KE 咧，因為係 circular motion，你可以直接背你課本上面嗰條公式。咁咧應該係 GMM over 2R。咁2R咧呢度要代翻一個2大加 R 入去啦。咁然之後咧呢個位嘅 PE 你又繼續代公式啦，負 GMM over 2R。咁咧佢個 PE gain 咧應該係呢兩個相減啦。咁你應該會計到負 GMM over 2R 加 GMM over R 咧，就應該會等於 GMM over 2R 啦。咁然之後咧，你要咧將呢一個咧 KE 呢一個位咧，你要攞過去做比較，因為呢個係 K 嚟噶嘛。咁咧呢度咧，你好明顯咧就係 double 啦。呢一個乘係咁呢個咧，你乘翻個2俾佢咧，應該就同呢邊一樣嘅。咁咧好明顯睇到咧，呢個咧係正數啦。咁所以咧，佢應該會係等於2K 嘅，因為呢一個就係 K 嚟噶嘛。呢一個係 K 嚟嘅。咁所以咧，你就可以圈到咧個答案咧就係 C 啦。